我3條3你都夠膽跟？如果我冇估錯，你嘅底牌應該就係葵扇5。哼，不過如果最後隻葵扇3都派埋俾我，咁你就一定輸啦。咁都俾你估到，冇辦法啦。咁唯有睇下邊個好運啲啦。吓？哼，唔好意思噃，隻葵扇3跌咗落我呢邊，咁我就大你100萬啦。你跟唔跟啊？吓？如果唔跟，咁頭先推咗出去台面嗰1000萬咪攞唔返？咁點算好呢？唯有搏一搏，死就死啦！嗱，呢位朋友你千祈唔好咁衝動喎，或者你要決定跟唔跟之前呢，首先你要了解一下到底真正嘅機會成本嘅定義係咩先啦。因為剛才聽你咁樣講嘅話呢，你應該係誤解咗機會成本嘅定義噶。嗱，剛才你話啦，就係如果你唔跟落去嘅話，咁你就會損失咗台面嗰1000萬，係咪？嗱，其實呢個諗法係錯噶，亦都就係因為有好多人咁樣去諗，所以玩呢啲嘅賭局嘅時候呢，就會輸得好慘噶噃。嗱，原來喺經濟學裏邊有一個原則噶，嗱，記住啦，就係如果我哋已經推咗出去台面嘅錢，我哋就會視嗰啲錢財如糞土噶，嗰啲絕對唔係我哋跟同唔跟嘅機會成本，絕對唔會影響到我哋嘅決定噶。咁到底呢一句說話嘅意思點解呢？嗱，留心聽咯噃，就係如果你就算係跟落去，你睇下你頭先嘅牌面，其實原來你贏嘅機會根本就係好微噶，所以就算你跟落去，咁你基本上都係輸，咁亦即是台面嗰1000萬你都係攞唔翻噶。咦，咁亦即是如果你就算唔跟，咁當然啦，嗰1000萬亦都係攞唔翻。既然係咁嘅話，你可唔可以話你唔跟，所以冇咗台面1000萬啊？原來唔得喎，因為就算跟都係攞唔翻嗰1000萬。既然係咁，你就千祈以後唔好再講話，哎呀，我唔跟就會放棄咗台面嘅錢啊！原來咁樣講係唔啱噶，嗰個絕對唔係你跟或者唔跟嘅機會成本嚟噶。咁唯一影響到你嘅決定，唯一係要參考嘅機會成本係咩呢？冇錯，就係對方頭先所嗌出嚟嗰100萬啦。嗱，對方頭先嗌出嚟話帶你100萬，目的做乜嘢？冇錯，就係提高你繼續跟落去，繼續玩呢一個遊戲嘅機會成本。目的就係希望你盡快放棄同佢鬥。好啦，如果對方提出係帶你500萬嘅，既然係咁，你諗下，你如果唔跟，咁其實嗰500萬你就可以擺喺個袋裏邊亂粒粒。咁但係如果你繼續跟落去嘅話呢，記住啦，你就真係要喺銀包裏邊揞500萬出嚟，繼續跟落去玩呢個遊戲。亦即是話，如果你最後都係輸咗嘅話，咁你其實就真係唔見咗呢500萬噶喎。所以其實大家睇到啦，喺對方提出嗌話帶你100萬嘅時候，其實你要了解對方嘅目的係做乜？就係提高你繼續玩落去個機會成本，盡快令到你投降，係咪？咁亦即是如果你明白呢個道理之後，第日你要玩呢啲遊戲，你要帶人哋嘅時候，你會唔會咁肉酸話帶你10蚊或者帶你1蚊呢？就梗係唔會啦，係咪？如果係咁嘅話，係冇意思噶，對方係一定跟落去，係咪？所以你就唔能夠喺呢一個嘅比賽終結之前令對方投降啦，係咪？咁所以下一次你再玩呢個遊戲嘅時候，記得搞清楚到底邊一個數目先至係你真正機會成本咯噃。咩事啊？呢度規矩投降輸一半噶嘛，係嘛？嗱，今次嘅情況有啲唔同咯噃，因為頭先我哋個規矩原來係改變咗噶，就係投降輸一半，係咪？好啊，咁意思即係指我哋本來推咗出去嘅1000萬，一般情況人哋都講應該就係攞唔翻嘅，係咪？應該我哋就唔會考慮呢一筆錢噶。不過如果係投降可以輸一半嘅話，咦，咁即係我推出嘅1000萬，如果我係選擇投降，我可以將呢1000萬嘅當中嘅一半500萬可以攞翻嚟袋翻喺自己嘅袋裏邊噶噃。好啦，咁留意啦，咁即係如果我繼續跟嘅話，我嘅機會成本係有啲咩呢？嗱，我哋試下咁樣考慮。如果要跟落去，咁對方頭先話要帶我哋100萬啊嘛，咁當然我哋要喺銀包裏邊拎多100萬出嚟先啦。好啦。咁另外，由於我哋要繼續跟落去，咁即係我哋冇選擇到投降咯噃，咁即係我哋亦都冇選擇將呢500萬拎走咯噃，咁即係呢500萬我哋會再繼續擺翻喺台面，另外我哋再喺銀包拎多100萬出嚟，先至可以繼續延續呢個遊戲落去，係咪？咁即係今次你繼續跟落去個機會成本總數係有600萬噶，比起頭先之前嘅例子，你嘅機會成本其實係高出好多。所以你跟落去個機會成本如果咁大嘅話，你跟
跟嘅機會就會好細啦。所以如果你有睇過賭神呢一套電影嘅話呢，你就會明白點解啲人喺大傻嗰一檔嘅賭檔裏邊，啲人點解會成日跟下，中間就突然間話係投降唔跟，個理由就係咁解啦。唔信嘅話，大家可以有機會試下再買翻呢啲嘅影碟嚟再睇一睇，咁你就明白個中嘅道理噶啦噃。